開始。Hello， Hello 又係我大大，又係佢，財寶係啦。又嚟啦，我哋其實咧，我啱啱咧摸下咧，而家又摸下啦。原來我係唔記得咗帶鏈嘅。係咯，呢度攞條帶下咯。係咪啊？係啊，頂唔頂到啊？唔知啊。我會唔會暈啊？頂唔頂到頂呢個節目啊？之後我帶完之後走咗咯。應該3秒㗎。3秒真係俾翻你啊！咦，隔離好似打鼓咯喎。哎呀，照佢啊！我哋照佢啦，係啦，係啦。啊，我哋唔開咪佢唔打鼓，一開咪佢就打。我哋要專登嘅。大聲少少咯，係咯。好，咁我哋今日介紹一啲好特別嘅嘢喎。乜嘢啊？乜嘢咁特別啊？就係一個煲咁樣嘅，係咪一個叫煲咁樣？唔係，唔係一個煲。係乜嘢？係一個好專業嘅帶晶片嘅純路萃取機。係咪好似好深奧咧？其實係一部嘢嚟嘅。其實一啲都唔深奧啊，用咗2年。係咩？但係我未用過，未望過。咁當然啦，我啲工業式㗎啦，就唔係而家介紹緊嗰種，我啲巨型少少啦。其實咧呢部機咧，即係呢部萃取機啦。咁其實裏邊係乜嘢容器嚟㗎？俾張圖大家睇下先啊。咁啊，睇落就好簡單嘅，好似喺某啲網購平台都可以見到類似嘅嘢嘅。好似嗰啲類似嘅深水嗰啲。其實都差唔多樣嘅。其實我有少少眼。不過設計就完全唔同嘅。哦。係啦，即係俾大家睇下先啦。而家呢個。係啦。呢個我問準咗㗎啦，我哋可以出嘅呢啲圖全部。啲資料係可以出嘅。係。我哋可以直接講嘅，因為我唔知佢嗰個名稱係咩啦，即係其實佢係當佢係俾咗銷售權我。即係代理啦，係咪啊？類似，但係佢有個名嘅。我又唔記得佢講嗰個叫咩名，係總之我係代理啦。哦。即係淘寶嗰啲咩供應商啊？我唔係，我係而家呢一部機嘅完成品就有埋晶片連埋嗰個格渣袋，功能格渣袋。功能格渣袋啊！功能真係未聽過。煲藥袋。咁你話咧裏邊有個袋啦，咁其實咧我知道係可以除咗即係。其實你頭先問嗰個我未答你嘅。哦，係咩？其實佢裏邊係全個都係不鏽鋼容器嚟嘅。不鏽鋼。304不鏽鋼，4用級嘅。係啦，咁佢除咗呢樣之外咧，你話同有咩斟熱水嗰啲咁唔同咧？佢除咗煲水之外，佢仲可以蒸餾水嘅，佢有冷卻系統嘅呢度。冷卻有埋冷卻喺裏邊噶啦，做埋噶，即係咩管啊、風扇啊有齊嘅。咁佢好多用途嘅，唔係淨係話攞嚟煲藥嘅，可以做好多嘢嘅。一陣間慢慢講啦。係啦，咁譬如講咗嗱，因為咧其實嗱我啊日日煲啦，而家所以咧我都你係一個藥煲，我係一個藥煲，即係咧飲係咁煲完之後我就要飲啦，嗰啲咯。咁我哋成日都講噶啦，我哋可以做掉啲中藥出嚟咧就透明噶嘛，或者嗰架機就可以做到呢啲嘢咯。係啊，咁即係話佢煲出嚟嗰啲都係白色嘅喎。透明係啊，唔係白色，唔係白色，係透明。咁某啲草本可能會帶少少黃色。係有嘅，有可能有。咁其實如果咁佢係點解會係煲出嚟係透明色嘅咧？點解啊？係啊。嗱，因為我啲草嗰啲中草藥係有顏色噶嘛，我哋譬如喺傳統裏邊煲出嚟係啡色啊或者黑色噶嘛。你有冇玩花水嗰啲嘢啊？冇啊。凝露啦，即係冇識呢啲啊。其實喺嗰啲香薰咧蒸出嚟咧，即係佢無論攞咩蒸到，佢哋做出嚟嘅花水啊呢啲，即係佢會蒸到精油同花水噶嘛。佢哋啲花水都係咁樣色噶。都係冇顏色㗎，都係冇顏色，係啊，透明㗎。咁其實亦都咁講啦，其實技術上係容許嘅，喺科學上面係可以做到脫色或者脫味都得嘅。哇，咁勁！係可以做到，啲20年前已經有㗎啦，20幾年前有㗎啦。哇！而家先至知喎。未普及啫嘛，只係其實係有嘅。係未普及。而家我哋普及佢啦，就係。即係希望佢
未普及嘅原因係因為貴啊，定係係以前未有呢啲機價錢啊，你係要喺實驗室裏邊先做到。哦啊，即係而家買咗呢部機可以家居自己做都得。係啦，冇錯啦，你可以家居自己做呢啲嘢啦。咁我咪可以將一啲譬如玫瑰花咁樣，我可以將佢做咗一個花水。係，你係可以將玫瑰花嚟蒸油同埋花水。哇！佢出到嚟咧喺，即係佢另外要配多一嚿嘢嘅。哦。咁佢上面就係油嚟嘅，油浮面噶嘛。哦。底下就係水嚟噶。哦。咁底下嗰啲水就係花水啦，即係有玫瑰花香味同營養嘅水。哇！咁就可以當香水咁噴啊，咁樣。香水係㗎，或者可以㗎。係做其他嘅。呢嗰啲咪係咯，黑色嗰支咪係咯。係咩？係啊。咁咪可以飲。咁你如果用啲玫瑰係靚嘅，係可以飲嘅，食用級嘅係可以飲嘅。你需要可以提供啲俾你，我有。我上次係咪試過飲過啊？你哋飲過沉香啫嘛？哦，玫瑰有冇飲過啊？玫瑰我唔記得咗。玫瑰我唔記得有冇俾你哋飲過。有嘅，我都有少量嘅以前。而家咧少大量。唔係飲晒，飲晒冇蒸。係冇晒。飲晒冇蒸，因為好飲。哦。啊，有，我仲有支飲得嘅，係啊，有啊。係啊。係，我仲有支食物級嘅。哇！真係好似好，即係喺我哋嚟講，好似好特別咯，因為我哋唔識啊嘛。咁原來係可以用一部咁嘅機，就可以做到一啲咁嘅咁精嘅嘢。係啦，即係話將來即係月尾啦，呢啲機翻嚟之後，你哋可以買部翻屋企。除咗自己煲湯啊、整水啊、煲藥啊、煲中藥啊。煲冇式中藥，喂，唔係喎，嗱，你啱啱話煲湯，咁你又話呢一個煲藥咧就係透明色，咁如果我煲湯，咪係變咗透明色咯，都透明噶，咁咪冇咗嗰種感覺咯，即係透明嘅紅蘿蔔豬骨湯，係啦，有味嘅，有味，我哋冇將佢做去味，所以係有味嘅。咁我想問啦，如果煲苦茶又係咪都有翻嗰陣味？係，你冇飲過透明嘅汽水咩？我冇喎。我飲過。我好似冇飲過。有啲咩？可樂啊嘛，透明奶茶啊嘛。係啊。嚇？係有呢啲嘢。透明奶茶？係啊。 759咪賣過咯。唔好幫人賣廣告。哎呀！嘟咗佢。啲係啦。唔係喎，真係我有冇飲過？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咯。算啦。即係其實都係有佢嗰種味道嘅。係。但係就如果聞咧，會唔係應該咁講？煲嘅時候咧，傳統嗰隻一煲咧就全屋都係臭味嘅，即係藥味嘅，唔好話臭味啦，藥味啦。咁呢一個煲，即係呢部機煲出嚟會唔會都會有藥味嘅？帶唔帶浸嘅？帶唔帶浸啊？因人而異嘅。咪即係會唔會好似傳統嗰啲咁樣煲成屋都係嘅？嗰啲係工業型嘅，所以我開親就係好大味嘅。即係大量嘅，我做親都係。咁我就唔知道，如果換咗細嘅煲一人份量，可能會輕好多。係咪應該咁講咧？佢用嗰個萃取係咪啊？係啊，萃取其實煲出嚟嗰杯嘢，你以前煲藥又要倒出嚟，又要隔渣，先倒到一碗。係，但係如果佢而家係精華咁蒸一杯嘢出嚟，嗰杯嘢係咪即係攞包藥最精華一部分嚟嘅咧？嗰杯已經係，即係已經係精水嚟嘅咧。係啦，即係你需要嘅嘢，係啦，你需要嘅嘢已經全部喺晒蒸出嚟嗰杯嘢度啦。係啊，咁你咪唔使又俾你又隔藥啊，又隔渣啊，即係類似啲咁繁瑣嘅工作咯。係啊，我知啊，因為咧，你都知嘅啦，如果喺自己屋企煲藥咧，真係好大陣味噶嘛。所以呢個都要我哋考究下。等我啊買咗噶啦，咁啊等我月尾啦，唔知月尾係咪月尾係啦，月尾翻啦，咁就睇下煲下試下。仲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係嗰個袋我哋唔知有幾大啦，因為我未有啊嘛。咁一個藥材裏邊有好多材料嘅，我想問點樣壓落去咧？應該夠大嘅，一般煲藥係夠用嘅。
即係一人份量一次啊咁嘅。咁你梗係唔係話我一次過煲10日啦，係咪先？將10份嘢放落去咁啊，梗係唔夠劑啦，一份係夠劑嘅。哦，即係其實都係已經係度過啦。出邊即係多數我哋都係出邊去配啦，配完之後拎翻屋企。即係一人嘅份量一定夠劑嘅。即係一劑咁就 OK 啦。係啦，一劑嘅。咁我想問啦，如果我哋煲完之後，佢係透明色，亦都係冇味啦。有味，係有味，有味有冇色嘅即係煲完嗰一個袋，究竟係點處理咧？抌咗佢啊！成個抌咗佢。咁我咪要再買袋噶咯喎。係啊，以後長期有得供應嘅，揾我哋就買到噶啦。哦，即係記得 call 佢啦，有 WhatsApp 啦。係啦，冇錯啦，記得轉咗個電話號碼。一打去就話買袋，係啦，就得噶啦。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嗰部機係咪真係呢部機啊？啱啱嗰個圖嗰部機。係啊。哦，係嗰部啊。哦，好似好靚仔。幾啊？係咪啊？白色，夠純，夠清，夠正。想睇下我嗰部咧，我部就巨型啲嘅，出唔晒添啊張相。哇！我部好巨型啊，你睇，大過個微波爐，高過微波爐，高電飯煲煲3倍嘅。哇！好誇張啊！呢個就係你睇多次。呢個。哇！係喎。呢個你屋企用緊嘅，係咪你屋企？工場。係工場。哦。哇！都幾咩下，都好大下。嚟緊仲大啊！嚇！下個禮拜搬嗰度仲大。咁你呢部機咪搬咗去嗰度做咯？呢部機唔搬去做。哦。因為嗰度已經有2部細機啦。夠做噶啦。咁我想再問多個問題啦，除咗真係啦，除咗煲藥之外，仲可以做啲咩用途咧？嗱，你就算唔用架機，你可以攞嗰個晶片出嚟，當你煮飯。有晶片嘅咩？係啊，當你煮飯或者你煲湯，你就將佢擺落去，或者你燉補品啊，你都可以嘅，將個晶片擺埋落去一齊煮。哦。係啦，咁就可以將嗰啲營養攞多啲出嚟嘅。可以攞。即係比起一般係攞多30%嘅應該。咩原理啊？咩原理？能量咯。能量。能量。即係嗰個晶片係有能量。你叫佢能量又得，叫佢信息又得啦。哇！即係話，譬如我飲花膠雞湯咁樣，係就變咗能量花膠雞湯。咁佢嗰個營養價值就會再高啲啦，高多30%。哇！其實都幾正，即係喺部機裏邊拆出嚟咁樣就得啦。係啊。哦。咁如果平時有杯有個水壺，我擺落去又得唔得咧？你擺得落就得嘅。係。擺唔落咧，放喺上面都得嘅。吓？係。咁勁嘅咩？明唔明點樣啊？即係假如呢一塊係晶片啊，假如啊，我唔知將來喺你哋手嗰塊係點樣嘅。你只要將個杯或者個樽擺喺上面，咁你就變咗能量啦。哦。有冇話擺幾耐啊？定係我係擺一陣間？應該擺1秒就得㗎啦。係喎，你講一講時間。之前毛巾都係啦，1秒就。嗱，因為我煲藥啊嘛，我未佢一講時間我記得啦。煲藥嘅時間要幾耐？有冇講話規定咁樣？佢自動嘅，但係咧應該係喺半個鐘至到9個字之內。一般嚟講，應該大約係40分鐘。40分鐘。一般嚟講，係40分鐘。40分鐘唔使搞咁多嘢，40分鐘已經係好好噶啦。係啦。係咯，又唔使話要睇火啊。唔使嘅，佢自動會停嘅，自動停。佢會唔啲白痴問題啦？會唔會有嘟嘟聲啊？或者有啊，有聲嘅，有聲有燈係啦。哇！咁啊，唔使驚煲乾水喎。係啊，又唔驚唔記得閂火係咪？係咯。你攞瓦煲煲唔記得閂火，咁啊大鑊啦！仲有喎，用煲嚟煲藥咧，佢滾瀉㗎。係啊。呢個係唔會嘅。所以係好煩。唔知幾時到咧？月尾。月尾啊！月尾有㗎啦。好期待啊！月尾有嗱，咁啊得出先呢個帶晶片嘅純露萃取機啊。真係就呢個樣嘅1號有啦，31號。
唔係佢話月尾啫，佢冇話實邊日嘅，可能早啲咧。可能下個禮拜都有咧，或者嚟緊呢個禮拜你都可以。係啊，唔知㗎，可能突然間早到咗咧，嚟貨嘅嘢好難講啊。咁嗰啲圖我可以唔出住咯喎。點啊？即係你俾我啲。係咯，我出啲字就夠啦。直頭出大幅嗰幅。哇！其實我真係估唔到裏邊係有晶片嘅咯。係啊，我最初都唔知嘅。即係當有人問我呢啲機嘢嘅時候，即係佢知道有得賣啦，開始問我嘅時候，咁我又答到佢，佢哋就好奇怪嘅啲眼神就，點解你知嘅？哇！我用咗2年咯。有冇人問你點解你唔話俾我知啊？係啊，有啊。有。咁你都冇問，都好怪㗎係咪啊？即係我有冇拍拖，使唔使公告天下喺度？係冇嘅咁。早排有兩個阿加菲同阿羅伯都問我嘅，食緊飯嘅時候做咩唔拍拖啊？話你有冇得介紹啊？嗱，你介紹一個講道理嘅女性俾我咧，我就拍啦。佢就，我都係，教徒都唔得啦咁啊。咪係咯，好有難度啊！話俾你聽。係冇難度啊，直頭係冇啊，點會有難度啫？即係男人講 sorry 咧就直接講噶嘛，女人就兜好大個圈都係唔講噶嘛，最後尾都係咩啊？我冇錯，係你錯，係我冇錯，係你錯，係你激嬲喎，連嗰啲所謂咩感情問題專家都係咁講嘢㗎，你睇下佢哋。係啊，我冇錯。嘥氣啊真係，都係人哋鬧佢㗎，關佢事㗎。係咁出告白啊嘛，係啊，真係，唉，睇到厭唔厭啊？其實有個重大問題，價錢親唔親民先？哇！唔知喎，有啲聽眾其實咁高科技賣1000幾百都唔係貴啊，係咪先？唔係，最緊要係方便啊嘛。係啊，係咪先？即係你買咗翻去，學你話齋，點用都得，多用途。係啦，唔識用，有冇講到嗰個袋？頭先你哋有冇講到嗰個袋係隔除咗重金屬啊？未講。你可以講埋喎。未講，我哋未講。啲字喺度仲。你咁快㗎？哎呀！唔係，其實出緊字㗎啦，我哋而家係出緊字㗎。呢個量子碼嘅水晶片。係啦。係啦，呢一個係其實量子共振純化原理。好咁可以做到咩咧？可以拆細水分子嘅。嗱，我有眼盲啦。唔係嘅，睇唔到樣嘅而家。哦。拆細咗水分子，變為呢個微納米級。哇！微納米級係咪真係仲好細粒？你要我解釋唔到噶啦。係啦，所以我就自己同我自己講嘢啦。好，繼續。咁就會變咗一啲係高活性嘅小分子水團。咁提升嗰個滲透啊、溶解嗰個能力啦。所以佢咪可以更加萃取到更多嘅嘢出嚟咯。咁全效萃取都提升啦。咁佢可以做到咩咧？水啊、油啊、醇就係類似一啲好似酒精嘅嘢啦。因為我就咁講酒精又未必啱嘅，有啲我記得啦，係叫做甘油。甘油。明啦，就係啲植物性酒精咁嘅嘢啦。甘油好嘢嚟嘅喎。邊方面滋潤噶嘛，唔係咩搽身體噶嘛，唔係咩？唉，唔講得咁多㗎。喺藥房買啲。藥房有得賣嘅。即係如果你如果你乾燥可以搽身體。嗱，呢啲話題同本節目同埋我個人完全無關嘅，完全係佢問嘅。係嘅。咁可以耐高溫食用級嘅陶瓷。即係嗰個晶片。係啊，就可以重複使用嘅。即係唔會壞㗎嘛？唔會壞嘅。好啦，咁我哋到隨金屬袋。係啦。呢個叫做隨重金屬嘅藥袋，咁可以適用愛嚟做飲用水啦，可以攞嚟煲藥啦，咁煲藥佢又可以隔渣，又可以隔除你唔想要嘅嘢，另外佢仲可以叫做咩咧？搞好個水質，
將個水質令到佢變成適合人體嘅。當中好多係包括嗰啲所謂咩酸度、鹼度嗰啲咁嘅嘢，嗰啲唔多講啦，因為過晒時㗎啦。其實嗰啲嘢唔講。咁啊，高效去除餘重金屬90%，即係你用嗰啲料本身有嘅，咁你入咗個袋裏邊煲出嚟喺出邊嗰啲水咧就冇㗎啦，就留住喺裏邊隔咗。高效去除啦嚇，高效去除重金屬啦，90%係多於90%嚇，咁佢自動可以調節嗰個液體嗰個即係出嚟嗰個透明液體嗰個酸鹼度，就盡量接近人體易吸收，即係又唔會太酸，唔會太鹼，同人差唔多。咁啊提升翻嗰個吸收效率。咁另外佢係無菌嘅，即係蒸出嚟就可以安全飲用噶啦。係咪好犀利咧？係啊，就係一個袋啫。你講完先，我轉頭先問啦，定係還是我而家問一問？你可以直接問㗎啦。去翻頭先嗰個度，係啦。嗱，佢呢度咧就係話飲水淨化淨化啦，咁就係直接倒落個煲度，需唔需要都係要攞翻個袋㗎嘛？係咪？因為水係你可以直接將水喉水放落個煲裏邊，跟住掉一個袋落去，然之後佢蒸出嚟嘅水咧就會直接飲得。即係做咗一啲唔係酸性嘅蒸餾水。如果係咁，你呢個袋係可以用到幾多次咧？嗱，因為佢用一次。咁即係話我飲一杯水，唔係一杯，每次煲一劑，一揸當1公升當1公升啦，一劑咧，每次你煲一劑藥咁大咁上下，咁就要抌㗎啦，嗰一個就要抌。係啦。明白。即係咪因為佢經過高熱咧？經過高熱之後嗰次唔係，定係還是你將呢個係商業秘密嚟嘅，唔好講啊。好高科技嘅嘢。係啦，商業秘密。即係總之你只要將個袋放落酸性嘅水度，即係嗰啲咩蒸餾水啊嗰啲嘢咧，咁佢就會變咗接近中性嘅嘢噶啦。明白。即係總而言之咧，用一次就掉一次啦，咁就係最安全噶，係咪 ？OK。當然啦，如果你識用嘅，你淨係攞佢嚟隔嘢嘅，隔嘢就係純粹，即係唔計佢改變其他嘢，純粹攞嚟隔嘢。你諗到嘅用途，你都可以用佢嘅。睇下大家網友諗唔諗到啲咩啦。咁呢啲就自己諗啦，我唔提供啦。係啊，我哋更加講得太多係要收管理費㗎啦。我唔識添啊，唔使問我啊，我淨係識藥嘅咋。識藥啊？唔係啊，你識藥就犀利啦。咁我問你啦。唔係啊，我話我淨係識煲藥啊，即係擺落啲去煲完之後飲咯。你係識得飲藥啫。咩啊？我都識煲嘅，將啲嘢塞晒落個袋度。即係煲到立周圍都係啊，爆晒出嚟啊，咁都係另一回事。總之就加埋落去，一碗水煲出7碗咁樣。咩啊？跟住倒咗佢啊！係啦，跟住向左潑咗去，45度潑出去，咁佢就好㗎啦。梗係。我其實真係唔好識煲藥中藥。哇！之後點樣為之5碗煲埋1碗咧？有好多種。好難咯，有好多種嘅，好多特別嘅術語，一般人都未必識嘅，或者有啲煲法唔係個個都知嘅，有先下後下，啱唔啱啊？後係啦，後邊焗一焗，或者係分兩劑嚟煲，先煲一啲，加完其他嘢再煲一啲，好多種嘢嘅，甚至乎有啲藥可能帶有毒性嘅，例如附子，你先煲佢1個鐘頭，跟住先落其他藥再煲，好多玩法嘅。即係一般人真係唔知嘅，所以最好都係啊！如果要煲，一係就學一學啊，一係咧就買我哋呢個煲。係啦，買我哋呢個煲咁就穩陣好多啦。我哋會教你嘅，遲啲好似我哋自己都會有堂上。係咩？係啊，我有想得唔得㗎？係得㗎，得㗎。得㗎？係啊，唔係啊，係有可能真人或者係有錄影講嘅。係啊，係啊，有嘢學啊！我哋遲啲。好嘢，好嘢，好嘢，好嘢。成為我哋會員就真係。咁我哋算唔算會員啊？我哋梗係會員啦。好嘢！我哋一齊行。好，咁我哋呢一個煲咁好嘅嘢，
都冇講太多，原本預咗啲 PowerPoint 嘅，不過都講咗咁耐，隔離有開 band，我費事講咁耐。係咯，所以就大概資料都交代晒啦。有問題咪 WhatsApp 啦，係啦 WhatsApp 啦 WhatsApp 我哋啦。技術問題就 WhatsApp 我啦。係啦，冇錯啦。要買嘢咧，想訂機嘅就揾可以而家訂定㗎啦，開始可以落單㗎啦。係啊，即係不容錯失啊，因為月尾就有貨啦。即係我其實已經雲南同埋馬來西亞都已經訂咗。哇，咁勁嘅！係啊，我啊，梗係啦。梗係啦，你係邊個啊？財寶啊嘛。個肥仔啦。唔好咁講啦，雖然係，但你都唔好咁樣講啊。我條死肥仔。機都未到，我已經有咁嘅外國地方訂咗啦。咪就係。係。我一部都未有啊。部機咩樣都未知。咪就係咯。都已經買咗啦。我啱啱我睇相先知道，原來嗰個煲係咁樣先。如果唔係我都唔知，我都要等貨翻我先知。係嘛？我突然間想講啲嘢，不過好似應唔應該講？唔係，我講得好尊重就冇事㗎啦。即係好似某博士咁，佢用任何一啲膠樽啊，攞嘢賣都賣到錢㗎嘛。係咯。我都覺得我開始有呢啲功能。嗱，我絕對唔係話佢啊，我係覺得我應該向佢學習。呢個係好㗎。係啊，我應該向佢學習。係啊。好，你講。貨未到都已經有訂單啦，犀利啦！真係㗎，我淨係即係俾一啲資料去睇，講咗可以點用啫嘛。咩功能都唔講啊，已經有訂單啦。哇，真係好勁咯！例如文姜師兄已經話，咁咪可以攞嚟蒸薑油薑水咯。係啊，做呢方面嘅嘢。係啊，嗱，人哋真係㗎，個腦一喐就嚟㗎啦，啲生意。係啊，所以買咗呢部機真係可以令到你做生意嘅可能可以揾到一啲頭水做啲乜嘢。即係賣開蒸油嘅，你揾到啲靚料，你咪自己蒸咯。係咯。係咪一定要有嚿嘢咁？有嚿咩？你話一個上邊係嗰個晶片。有多嚿嘢㗎嘛？你話上面就係水啊嘛。上面係冷卻系統同埋即係風扇啊嗰啲嘢咯，喉管啊嗰啲嘢。好，哇！如果係咁嘅話，下次可以揾你話俾我聽點樣整個蒸油。可以㗎，可以教我㗎。可以㗎。多謝你啊！唔好多謝，我多謝你。點解啊？我收錢嘅。都係啫。幫襯啊！梗係啦。遲啲我嗰度有位啊，1000零尺嗰度我可以開班。開班啊？唔係授徒啊？得喎。唔係授徒啊，係講解咋嚇？開班。開班。我唔敢授徒啊。哦。冇資格啊，應該冇資格授徒。你謙啫。我唔係謙，我真係唔係。係咯，你都得喎。如果嗰度咁大，可以㗎。係咯，可以有啲。咁就亦都要講埋呢樣嘢啦。咁大家睇呢集嘅時間，我應該係搬緊嘅。咁就要搬完先至再拍下一集啦。係啦，冇錯。所以就要啲時間。咁我會出預告嘅。大概幾時會你哋可以睇得到嘅？係啦，同埋 BB 班都係一樣嘅，會出定預告。BB 班。BB 班就要停耐啲。係 BB 班唔係聽日最後啊？聽日都忙。我問下佢哋做唔做先，因為我而家都未諗到講乜。因為冇人問問題啊，冇人問問題，咁我哋又費事開新嘢啦，又有人講啊嘛。好啦，我哋就係咁多啦，肚餓咧？肚餓啦！係喎，我食咗嘢，所以冇咁餓啊，係啊。係咩？我食咗餅啊嘛，食咗個餅，飲咗個湯。多謝晒啫，今日請我飲個湯啫，個燉湯。梗係啦，教咗我哋咁多嘢，個齋湯係咩啊？雞松茸、羊肚菌，仲有紅蘿蔔。有啲果仁嘅，係咩？係啊，有嘅，好嘢啊！呢個係咪好飲啊？好飲。你飲唔飲到啲甜味啊？好甜，40幾蚊啊嘛。係啊，48蚊啊，係啊。OK。係啊，好好飲。佢最近呢個佢冇味精嘅。係啊，冇味精，係唔太鹹，所以唔需要噴改變啊。唔係噴都冇嘢嘅。噴佢都唔會改變嘅，天然嘅。佢係咁樣嘛。天然嘅嘢唔變。係啊，所以 OK 嘅。好啦，我哋去食嘢啦。我最近直頭啊，唔係食嘢啦。我講埋呢幾句啊。有個台北嘅朋友啊，
有朋友有客人啦，佢直頭去咗我哋廠嗰度啊，買咗我哋啲嘢，即係所有膠布啊、機啊。台灣嗰啲能量。係啊，銀離子嘅嘢啊，好多好多，佢乜嘢都買啊，好誇張啊！咁誇張？係啊，改變水啊嗰啲咯，乜嘢都買啊！哇，好掂啊，好掂啊！勁啊！係啊！我哋有冇講過嗰個咩膠布啊？死啦，叫咩？能量一早就講咗啦，一早講咗啦。係啊，第一集唔係，其實咧，我好想咧搬咗過去咧，喺度做一個實驗。後尾好似冇出街，係咩？唔係嗰集咧，有一集我哋冇出過街，我就製作咗，因為係有啲因為涉及即係啲有咩問題啊？唔係東師兄嗰啲，嗰集係冇出街嘅，係咩？係。哦。咁我哋下次唔係啊，咁係咯，搬到過去嗰度，我哋喺度玩嘅實驗咯，係咪啊？好嘛，我哋下次就講呢個啦。好，預告咗啦。OK，好啦。今日係咁多，真係影到個新地方啦。係啦，冇錯啦。新嘅背景啦。係啊。今日係咁啦。好啦，呢度講到呢度為止，拜拜。